咪真係有基因病呢？吓？新手想買短腳貓咧，一定要睇完呢個視頻，唔係嘅話買翻嚟嘅短腳貓好容易唔健康噶。啱好我哋今日咧有隻紅版嘅藍金猛雞胸妹妹喺香港哦，借由佢咧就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去揀一隻健康嘅猛雞胸。點讚收藏，做好筆記。短腳貓咧，佢弓背同埋駝背呢兩種都係唔啱嘅骨架。嗱，好似佢依家跳嚟跳去呢種狀態就係正常嘅，要揀呢種咧背部係呈一條直線嘅。第二點咧就係腿型係彎曲嗰種都唔可以買。短腳貓就算腿短哦，佢隻腳都係比較直嘅，唔似係嗰種壓力導致到佢彎曲。如果話骨架導致佢彎曲嗰種咧，佢有可能有骨架發炎嘅症狀出現。咁樣嘅話咧，佢每行一步路，到時佢如果發作嘅話咧就好難受噶啦。好似呢種扁平胸嘅都唔可以買，我哋一定要揀嗰種咧比較飽滿嘅。好多短腳貓咧，佢點解4、5歲嗰時好壯年嘅時期，因為呢個原因冇咗咧，就係因為佢心臟冇咁多發育嘅空間。短腳貓咧基本都係跨品種繁育嘅，所以佢爸爸媽媽健康一定要做好健康篩查，唔係嘅話咧就容易有遺傳疾病。如果話你揀一隻短腳貓嘅話，千祈唔好揀嗰種校園貓舍，因為咧繁育同埋繁殖係兩個概念嚟嘅。好似我哋每一隻貓咧去到新屋企之前，都係會帶去獸醫院做健康體檢嘅，冇問題啦先會同你預約託運送過去。骨架畸形咧可以話係無良貓商為咗做繁殖咧好常見嘅基因病咯。如果話賣你貓嗰個貓商咧，佢唔肯同你隻貓做健康體檢嘅話，咁你就嗱嗱聲走路啦。嗱，我哋依家咧要將隻貓貓送上車啦。如果呢個視頻有咩唔明嘅咧，隨時諮詢我啦。